Hello，大家好，我係 Candy 啊。今日咧係颱風天，我哋就唔出去啦。咁今日我哋喺辦公室嘅話咧，主要想同大家介紹有兩點嘅。第一個咧係我哋港人喺大灣區買樓如何俾錢。第二個嘅話咧，港人喺大灣區買樓按揭點樣嘅一個流程。咁我哋有請我哋嘅蕭經理。好，Hello，大家好啊，我係宏大地產阿斌啊。今日阿斌嘅話咧就同我哋嘅港人朋友咧介紹翻我哋喺大灣區呢邊買樓咧點樣俾錢最方便最安全啊。仲有咧就係按揭嘅一個流程啊。咁我哋首先咧，我哋港人朋友咧喺十里銀灘或者喺其他區域嘅話咧買樓。啲流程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十里銀灘呢邊嘅話咧，俾錢首先咧，我哋港人朋友好多啲上嚟睇樓啊。咁要睇啱咗一套單位，咁要俾人民幣喎。咁我哋啲資金又係港幣，又好麻煩轉得到大陸呢邊。咁我哋嘅話咧，而家中國政府咧就非常支持啲我哋港人朋友喺大灣區買樓嘅。咁我哋咧就係有個新嘅方式咧，就係咩咧？即係我哋喺我哋當地中國銀行開一張銀行卡。咁喺香港將啲港幣打到呢張銀行卡就可以買得樓到。咁我哋第一步係咩咧？首先咧喺國內開一張手機卡。第一步開一張手機卡。因為咧我哋呢張手機卡咧係銀行一定係需要嘅，因為到時有個認證碼係要發到呢個手機上嘅，先可以開得到呢個銀行卡度。咁我哋開通咗手機卡之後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廈涌中國銀行去開呢個銀行卡。咁廈涌嘅中國銀行開卡嘅話咧，都係好快嘅，當日嘅話咧都係開得到嘅。咁我哋要同我哋嘅朋友講清楚，我哋開呢張銀行卡嘅話咧，係一定係需要開一類卡，唔可以開二類卡。因為一類卡同埋二類卡嘅話咧係有分別嘅。咁一類卡嘅話咧可以支持大額轉帳嘅，同埋收錢都可以。咁二類卡嘅話咧，佢有限制嘅，即係你轉錢出去或者咧入錢入嚟嘅話咧，都係唔可以入大額嘅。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即係比如講阿斌啊，即係我哋喺深圳咧有一張中國銀行一類卡喎。咁仲需唔需要喺呢個廈涌開一張銀行卡咧？咁係咁樣嘅，首先咧要問翻深圳嗰邊嘅中國銀行，佢可唔可以接收得到呢個港幣轉過嚟之後嘅話同你入帳？咁如果可以入得帳到嘅話咧，我哋廈涌嘅中國銀行嘅話咧，都可以將呢個港幣咧轉換成人民幣打俾呢個業主嘅。係啦，咁如果唔可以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到廈涌咧，將深圳嘅中國銀行嘅一類卡降低，即係降低等級降到二類卡，然之後嘅話咧喺廈涌咧開一張一類卡。開一張一類卡。咁呢個就第二步啦。咁我哋第三步嘅話咧，就係開完卡之後嘅話，我哋就翻到香港。翻到香港嘅話咧，我哋就揾翻一個銀行，隨便一個銀行都可以嘅，將我哋嘅港幣打到廈涌嘅中國銀行。打過嚟之後嘅話咧，大概就2個工作日到3個工作日左右就可以到咗帳度。咁如果我哋打過嚟2到3個工作日之後嘅話咧，你就可以同阿斌講，同我講，然之後嘅話我可以到廈涌嘅中國銀行，可以問翻個銀行經理，即係呢2日嘅話，你有冇一筆呢個港紙打到呢個客嘅呢個銀行，即係銀行卡？咁如果有嘅話咧，到咗帳之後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約呢個業主可以去到我哋惠東縣房產局嘅話就可以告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第3步啦。咁我哋第4步嘅話咧，即係我哋去第4步嘅話就過戶啦。咁過戶嘅話咧，首先咧我哋要打網簽嘅。咁你要同呢個經紀同埋嗰個
工作人員講，嗯你打網簽咧需要打2份，需要打2份，因為正常嚟講，如果你唔同佢講嘅話咧，佢就打1份嘅，咁如果你同佢講咗之後嘅話，你有需要你可以打2份，咁打2份嘅話咧，我哋要自己留低1份，然之後嘅話，你過完戶之後嘅話咧，會有個匯集單，咁我哋攞住呢個網簽合同咧，同埋呢個匯集單咧，就可以去到霞涌嘅中國銀行，俾到呢個工作人員，你同佢講，我前2日嘅話咧係打咗一筆港紙上嚟，打咗一筆港紙上嚟之後嘅話咧，你就同佢講，我需要將呢個港紙咧兌換成人民幣，打俾呢個業主，咁呢個工作人員咧，佢就去操作㗎啦，咁我哋首先咧要同大家講翻，即係我哋打呢個港幣過嚟之前咧。即係我哋喺香港嘅銀行咧，一定要備註清楚呢筆錢係點用嘅，你一定要備註清楚。即係比如講，你買任何一套房都好啦，佢都係有地址嘅，咁你就備註嗰個房產證嗰個地址打過嚟，比如話40萬嘅話咧，你就打多2萬，因為可能咧就港紙同埋呢個人民幣嘅話咧，有呢啲錢即係有啲差別嘅，即係匯率。方面打多少少咯，打多少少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港人咧喺大灣區買樓嘅一個最安全最方便嘅一個交易流程嚟嘅。係啦。明白。咁聽阿蕭經理講咗之後咧，的確係比較安全嘅。係啦。即係好多人港人朋友咧，即係擔心我哋喺大陸買樓啲錢打去邊度？係咪驚有唔安全咁樣？呢個好多風險啊嘛。咁聽阿蕭經理講咗之後，的確係呢個方法係比較好嘅，比較簡單啲嘅。係啦。咁我想再問翻阿蕭經理，咁我哋香港朋友如果係大灣區喺我哋10人攤買樓嘅話，如果按揭係點樣嘅一個流程咧？按揭嘅話咧，其實而家對我哋港人朋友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而家嘅話咧，我哋中國政府嘅話咧，即係大陸呢邊政府嘅話咧，都係大力支持我哋港人朋友喺大灣區買樓嘅。咁首先咧，我哋要睇你個客咧，即係資質係點樣。咁我哋資質好嘅朋友嘅話咧，都可以做翻最低嘅首期1.5成，貸款嘅話咧就貸8.5成，咁正常嚟講嘅話都係貸款2成嘅，首套呢個係首套，係啦。然之後嘅話咧，咁我哋做呢個按揭嘅話咧，就需要啲咩資料咧？係冇錯。首先咧，我哋要查我哋自己的徵信。徵信報告。係徵信報告。咁徵信報告去邊度查咧？咁如果我哋喺香港過關嘅話咧，我哋蓮塘或者羅湖、福田都好，即係附近嘅中國銀嘅中國銀行都可以查到嘅。都可以查到。係。咁我哋查嘅話咧，我哋入咗銀行之後嘅話咧，你就俾2個證件俾到中國銀行嘅工作人員。你話你要查徵信就係咩咧？身份證、去鄉證呢2個證件都要查。一查完之後嘅話咧，基本上如果你喺大陸呢邊冇辦啲信用卡、冇貸款嘅話咧，基本上查出嚟都係白紙嚟嘅。係啦。徵信報告都係比較好嘅。係啦。咁然之後嘅話咧，有啲香港朋友咧，佢會問咁我喺香港有貸款咧，咁喺大陸係冇貸款嘅，會唔會查到啊？其實咧都係查唔到嘅。正常都係查唔到，因為2個系統係唔一樣嘅。2個系統係唔一樣嘅。咁除咗呢個徵信嘅話咧，咁我哋仲有個最好重要嘅咧，就係糧單啦。糧單。因為糧單嘅話咧，取決於你有冇還款能力。即係你每個月收入幾多？係。咁糧單嘅話咧，我哋需要打嘅話咧，就係半年嘅6個月。6個月糧單，同埋咧收入證明。收入證明嘅話咧，就係你喺邊間公司做嘢，呢啲財務開嘅。呢啲係財務開嘅。咁就係徵信啦、糧單啦，同埋收入證明啦。咁如果結婚嘅話咧，仲需要結婚證。結婚證。係啦。
咁正常嚟講嘅話咧，都好多啲係單身嘅，咁都就唔需要提供呢個都結婚證係唔使提供呢個結婚證嗯咁仲有嘅話就原件身份證、回鄉證身份證、回鄉證。咁其實咧我哋港人朋友嘅話喺大陸貸款嘅，比我哋呢個國內呢邊貸款嘅話咧方便太多啊！因為我哋國內呢邊嘅話仲有戶口本啦，結婚證係一定要嘅，要需要查呢啲查呢個粵省事啦，查呢啲咩嘅就麻煩啲咁我哋香港朋友嘅話咧，喺我哋十里銀灘呢邊買樓貸款都係好方便嘅。簡單咯，係啦流程比我哋大陸買簡單好多咯。係啦。咁我想問翻蕭經理，如果係香港朋友喺大陸買樓嘅話咧，即係比如話喺十里銀灘買樓嘅話咧，佢嘅貸款利率係幾多咧？貸款利率嘅話咧，要睇你係首套仲係二套咁我哋首套嘅話最低基本上都可以做得3.0。3.0咁都好低喎，真係好低。我哋做銀行嘅話咧，有2間係經常做嘅。第一間嘅話就係惠東嘅中國銀行，同埋農業銀行。咁呢個銀行嘅話咧，都係我哋國內嘅4大行嚟嘅。係啦。咁幾好啊，幾方便啦。咁今日呢條片嘅話咧，即係想同大家介紹翻有2點嘅。第一點嘅話係香港人喺十里銀灘買樓一次性俾嘅話係點樣嘅一個交易流程同埋付款嘅。咁第二點嘅話係港人朋友喺十里銀灘買樓貸款按揭咁樣係點樣嘅一個交易流程同埋要咩資料嘅。咁阿蕭經理我講得非常之清楚啦嚇。咁如果大家有咩唔明白嘅地方，可以歡迎我哋朋友喺我哋呢條片留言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揾我哋嚟睇樓嘅。咁有興趣到我呢條片可以訂閱關注我哋，歡迎大家嚟十里銀灘買樓。今期嘅節目係咁先啦，下期再見，拜拜。拜拜。